片咧就想拍翻一個藍田西九開啦，咁就而家就似啦。咁首先咧我就講咗slime 先啦，咁呢個角度咧，咁可能部機有啲震啊，真係唔好意思啦。咁就首先買咗G Squishy 嘅2盒 Frozen Yogurt 啦，咁佢哋2盒咧就一盒紫色一盒白色啦，咁就兩個質地麻麻地啦，白色嗰個就好即係佢嗰個質地係好唔掂啦，係勁硬啦，咁就跟住我加咗啲水啦，咁就好好多啦而家。咁我就其實唔係話好方便喺張床度開嘅，因為比較危險啦。咁而家加水嘅質地咧係好啲啦，但係都係嗰質地都係麻麻地，係咯。咁 ，Oh my god！ 咁就我就唔知喺邊度無厘頭咁揾咗個鐘出嚟啦，然後又好似可以擺到slime上去咯，咁所以咧就嘿嘿。咁我哋就嚟試下。係啊，佢而家加佢，我係好即係我中意佢就埋味，但係我最唔欣賞佢就係佢太硬咯。可能佢近排補啦，然後佢驚溶啦，咁跟住就整得硬身少少，咁算啦都係咯。我唔會盒slime都 show 晒，應該淨係可能 show 1-2盒啦，咁就真係唔好意思啦嚇。咁呢一盒咧就係白色奶嗰盒咯，係咯。我唔知自己講乜嘢，做乜嘢？好恐怖。跟住就有呢盒啦，咁頭先講咗啦 G Squishy 嘅。跟住咧就有呢2盒啦，呢2盒就係呢個 Twin Slime 同埋 Squishy.com.hk 啦，咁好推薦大家買呢個啦。呢個係因為我撈咗先咁樣食嘅，咁但係佢未撈嗰陣時係真係勁靚啦。咁條片都係喺我 IG 啦，咁記住 follow 啦。跟住呢個就好似呢個都係 mix 嘅，但係就係實，即係呢個就係透明鬼水再加白色嘅拉麵膠啦。咁呢個就係全部拉麵膠但係唔同色咁樣咯。咁呢1盒都唔開啦。跟住咧就我整咗2盒啦。咁其實仲有1盒嘅，但係喺出邊啦，我唔攞啦，係咯。咁就呢盒透明嘅，加啲水晶寶寶上去啦。咁呢個就係用咗之前啲盒，用之前啲盒，所以先咁樣啦。咁就可以開下呢盒嘅嚇。咁呢個就係用舊兜啦，咁所以就其實唔係好咩咯。係啦。咁呢個係用地嘅奶我唔應該開啊，真係好唔應該點解好後悔我要紙巾啊，大大紙巾啊，大大咁我而家就用硼砂水嚟整下佢，呢個都係盒入邊嗰個價錢嘅，雖然就唔使理啦，我自己整咁就我唔開過水啦，咁就開始講下啲 Squishy 啦。咁首先咧就同咗Mash Squishy Sharing trade 咗呢隻羊啦，咁就去 follow 佢啦，佢啲 Squishy sale 真係好平咯，係勁 Squishy。跟住咧就有一個呢個係 Kiwi Creative 嘅骨頭啦，超正，勁中意呢嚿嘢咯。咁佢全身啦，但係佢都係嗰啲炒咯，喺 DIY 買。唔記得咗佢淨係幾多錢啦，但係試下啦。呢個係勁推薦大家去買啦，但係佢中間嚿骨係硬嘅咯。咁如果你介意呢一點咧，就唔好買啦。跟住有呢個啦，呢個就係同一樣，即係一樣嘅嘢啦，但係只係冇咗個 packaging。我覺得呢個好 squishy。嗰個我就唔敢開啦，因為我諗住 keep 啦。呢個就諗住俾阿妹咁樣咯。呢個就係拉實喺度，同埋嚿骨拉實喺度，咁可以咁樣夾硬扯出嚟咁樣，一開始我驚整爛嚿 squishy， 但係而家唔理啦，因為都有多個嚿啦，好 squishy 啊，呢個好抵買咯。雖然唔知幾多錢，但係我覺得好正。跟住咧就買咗個panda 冬甩啦，本來我就冇諗住開啦，跟住咧阿妹夾硬搶咗佢啦，跟住佢開咗咯，真係有冇搞錯？諗住即係全新咁樣啦，點知俾佢開咗次啦，好心痛。咁佢仲攞咗出嚟先嘅，即係佢仲未，即係我仲未開過 box， 佢已經開咗 box， 開埋個袋，然後已經染咗下，你搞錯，好嬲啦！跟住個 tag 咁樣咯，個 tag 就唔係太靚咯，但係我覺得個 Squishy 幾靚。如果你中意有味咧，即係如果你想要味，我建議大家唔好買 panda 嘅款啦。如果你想要有味嘅話，因為呢隻係冇味，好臭膠味嘅，呢兩款都唔好買啦。如果你要有 centre 嘅 Squishy 咁其他款我就唔清楚。我總之知道有貓嗰款係有味嘅。
跟住咧就有呢個啦，咁就係 Cafe Dien cheesecake， 好 soft 好 squishy 啦，認真正咯，係啦，佢冇咗 OP， 唔開心，係啦，咁但係唔緊要啦，都超正。呢個可能做布甸算啦，跟住就呢個 puff 啦，見幾靚同埋而家幾興咁樣，所以就買一齊嚟睇下點樣。總之係 OK 嘅，我覺得係咯。有冇比我想象中咁核突咧？我覺得係啊，都算係咁噶啦，而家啲 sushi 係啦。跟住就喺藍田啦，買咗呢啲，有啲新啦，藍田買 cheese sushi 嗰兩盒，Frozen yogurt都係藍田買嘅。呢個啦。我見平平地咁樣，跟住好似我唔知出面值幾多錢，其實我見人 set 45蚊，好似好貴咁，但係我見佢平40蚊買咯，係呢個啦，呢兩個都係貨分嘅啫，係咯，叫佢都係平平地12蚊，咁咪買咯，係咯，都係藍田買一樣㗎，好少買到 Red Sushi 咯，真係。跟住咧就有呢個咁嘅東東。呢個係正嘅，認真。同埋呢個色 OK 幾靚，所以就佢有啲珍珠色咁樣，所以先買。近排好中意有珍珠色嘅嘢。好，呢個好似係 DIY 買嘅，係咪咧？算啦唔理啦。跟住就有哇！呢個臭到死嘅蒜頭，真係超臭咯！跟住我擺咗落個袋度，係真係臭到一個點咯。雖然我唔係憎蒜頭，我覺得蒜頭幾好味，但係我唔中意隻味。是但啦，佢係 OK 嘅，有啲人就即係見仁見智一陣味。但我見佢咁 squishy 又咁好黏，所以買嚿嚟試咯。嚇，巴都知拆嘅嗰陣抽到一個點，但係唔好誤會我中意食蒜頭，即係怪怪地覺得自己。跟住呢隻 Cafe Dien紅梯啦，我冇呢隻款，所以先買係啦，又係120定唔知150，差唔多啦，都係呢啲價㗎啦。紅梯係貴過藍梯㗎嘛。同埋炒地呢個 package， 咁有啲失望。佢一開始都為咗 package， 我以為佢 package 係直㗎啦入邊，都唔知勁炒啦。跟住咧就有呢個Hybrid Strawberry 啦，本來都冇咁炒啦，跟住俾阿媽 Squishy 呢個點啦，有冇搞錯啦？呢個嘅 Squishy 係西九點啦，仲係我㗎咯，有冇搞錯啊？今次呢啲係指甲油嚟嘅，係啊！之前有人問咧點解我啲指甲好似污糟咗，但係唔係啊，指甲油嚟嘅。嚇！呢個係勁 squishy 啊，黐線，呢個唔知做乜嘢咯 ，OK。係啊，超正。曝光咯，做乜嘢啊？可能冇做曝光，算啦。可能太黑啦呢隻嘢，所以先曝光。係啊，一定係咁。超正啊！勁中意隻嘢啊，係咯。其實真係好少嘢就買咗，跟住應該我有少少雜嘢介紹啦。有呢個Rainbow Ice Cream 啦，菠蘿味幾香幾靚，係咯。跟住有呢個，我唔知做乜嘢啦，變咗一個點啊！呢個係 set 到嚟啦。呢個執開啲，跟住呢個冬甩啦，喺個 set 入邊，所以先買嘅，係咯，唔好誤會，我會買呢啲。咁就呢堆就係我買咗 Squishy 同沙貓。
咗，原來咧我仲買咗啲 squishy 啦，咁真係唔好意思啊，而家先 show 翻。首先咧就係呢隻嘅 Pony Marrow Strawberry 啦，咁就好 soft 好 squishy 嘅。咁佢全新㗎啦，跟住咧就買咗呢個唔知咩牌子啊，呢個應該係新出嘅，咁就係咯 OK squishy 啦。呢啲暫時都唔 sell 住嘅，跟住咧就有隻羊啦。咁其實即係 Rainbow 就已經 show 咗啦，咁就唔記得 show 咗呢隻嘅。跟住最後就有塊 toast 啦，咁我又唔記得咗 show 啦，真係唔好意思。呢個後加嘅一定好低質嘅，因為而家陽光唔係太好啦，啱先落完雨咯。跟住就講下雜嘢啦，咁係咯，咁就有呢個嘅腳架啦，跟住就有呢個袋啦，咁就喺西九買嘅。呢個就係喺嗰啲電腦，即係專整電腦產品嗰啲店買㗎，都係西九買嘅。呢個就喺一間賣袋嘅店買㗎啦。咁同埋我而家用緊嘅一個我唔知中文係咩，但係英文就係 Ring Lights 啦。咁其實佢都幾好用啦。咁佢就係幫我補光嘅，因為而家其實真係好黑啦，又落大雨啦，完全唔知想點啦。咁就呢段片就到呢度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真係唔好意思啦，臨尾先嚟低質啦，咁就今段片就到呢度，希望大家同 subscribe 啦，今日下片再見，拜拜。